好，咁啊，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今日嘅呢個 live，係啦，咁啊，今日咧就係屬於叫做係春分啊，係啦，咁啊3月20號，你真係計個準確時間嘅話咧，係頭先傍晚係啦5:02，係啦，應該係5:01，唔知幾多秒咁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咧嗰個真係個具體嘅時間好準確咧，唔算太重要嘅。OK，係啦，咁樣樣，好啦，咁啊頭先咧已經有同學係問啦，或者係私下都有人講過噶啦，就係究竟春分盤係乜嘢嚟㗎？我哋點解要值得睇啊？咁樣樣，嗱，咁咧由於係今日就大家背景同埋嗰個程度都有啲唔同啦，咁啊我當係完完全全嘅零咁樣，OK，嚟到去解釋下，係啦，咁啊但係都深嘅，係啦，都深嘅，係啦，咁咧對占星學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嗰個嘅係新年啊，即係12月31號去到1月1號2025年嗰個新年咧，其實咧係冇乜意思嘅，係啦，即係可以話係完全冇占星上邊嘅意義嘅，係啦，咁樣，咁咧，如果我哋用占星嚟到去真係講新一個循環嘅開始，而係以年度做單位嘅話咧，其實係用今日。OK，係啦，咁個意思即係咩咧？就係太陽進入白羊座嘅零度，係啦嚇咁樣。咁呢個咧喺中國嘅係24嘅節氣入邊咧，就稱之為啦，就係叫做春分。係啦，咁當然啦，以中國嘅係曆法嚟講嘅話咧，佢哋係計立春嘅。如果計新年嘅話，係啦咁樣。咁但係咧你喺占星學嚟講咧，就係會計嚇呢一個嘅係春分，係啦。咁啊其實係差咗大概係1個月左右啦，係啦咁樣樣。咁啊呢個係就比較複雜嘅問題啦。唔同傳統文化佢哋對於嗰個曆法嘅睇法係啦嘅嗰個即係點樣為之叫做新一年嘅開始係啦。咁我哋今日講占星啊，講翻占星啦，係啦。咁我哋咧就會用咧係太陽進入白羊座係啦0度0分係啦嚟到去作為一個嘅係開始點嘅，係啦，咁啊去翻啲天文學啊嗰啲咁樣嘅睇法，就即係我哋而家喺北半球啦，係啦，咁然後啦呢個所謂嘅係太陽嚇嗰個嘅係照射地球嗰個嘅係軸點啊，係啦，咁咧就係由赤道咧慢慢咧就係向北係啦嚟到移到去咧呢個叫做係所謂嘅什麼北回歸線嘅嗰一啲係啦，咁然後咧佢慢慢係啦就會越嚟越咧就係向北嚟到去嚟到去照射嘅，係啦，因為地球係斜嘅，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嗰個嘅係今日嚟講咧，我哋即係自古以嚟啦嚇，就稱之為係我哋嘅白天同埋係夜晚嗰個嘅係時間咧，就開始成為一個等份啦，係啦，真係好似 half half，12個鐘頭就係白天，12個鐘頭咧就係夜晚咁樣樣，係啦，咁咧其實自從係冬至之後咧，已經係不斷增加緊㗎啦，係啦，冬至就係黑夜最長，白天最短，然後啦慢慢加。慢慢加到去今日啦，咁咧就係開始一半一半，係啦。咁由今日開始咧，就係白天係個時間係會長過夜晚噶啦，係啦，得唔得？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嘅係情況。咁然後啦，就直至到去夏至，係啦，去到夏至就係白天最長，夜晚啊最短。再然後啦，就跟住咧就係夜晚嘅時間就會開始增加，去到秋分嘅時候啦，就係一半一半。咁然後啦，又係黑夜開始增加，去到黑夜最長，又去翻冬至啦。咁所以咧喺占星學嚟講咧，我哋叫做係兩分兩至盤，係啦咁樣，咁就兩個分就係春分同埋秋分，兩個字就係夏至同埋冬至啦。咁喺占星學嘅語言嚟講嘅話咧，就分別係講緊太陽進入白羊座嘅0度0分，就係叫做春分啦。咁然後太陽進入去巨蟹座嘅0度0分就係夏至啦，太陽進入去天秤座嘅0度0分就係秋分啦，太陽進入到去山羊或者叫摩羯座嘅0度0分咧，就為之係叫做冬至嘅，係啦咁樣。咁啊呢啲我哋自細已經聽係啦，以前係有假放添嘅，係啦冬至啊嗰啲咁樣樣，咁啊。唔同文化有唔同嘅重視程度啦。熟悉日本文化嘅同學會知道啦，今日日本係放假嘅，公眾假期嚟嘅。佢哋嘅文化係比較重視春分嘅。咁當然呢啲其實都係嚟自中華文化啦嚇，咁樣咁啊，今日唔講太多呢一啲啦。係啦，好啦，咁啊喺呢個整個嘅格局嚟到去睇咧，白羊座其實係黃道12星座嘅係第一個，係啦，咁亦都象徵住啦一個係新嘅開始嘅。咁所以咧喺呢4個盤嚟講咧，其實咧我哋一般都會話啦，春分盤係最重要嘅。OK，春分盤係最重要，係啦。咁啊有啲人咧就會將佢即係一年4季就剁做4個唔同嘅盤，係啦。咁每個盤咧就大概係你當係主宰啦嚇，呢一個係3個月，係啦咁樣。咁所以春分盤啊3個月，呢一個夏至盤啊3個月，秋分盤啊3個月，冬至盤啊3個月咁樣樣。咁但係咧，亦都有啲占星師會認為咧，春分盤咧其實係成年嘅基調嚟嘅。
係啦，即係就算你睇夏至盤、秋分盤、冬至盤，你都係擺喺春分盤嘅大格局底下嚟到去睇嘅。咁所以咧，今次呢個盤咧係真係特別重要。OK，特別重要嘅喺占星學嚟講，係啦，好啦，咁啦，佢究竟係叫做影響啲乜嘢嘅咧？同埋頭先都有同學係提及到啦，究竟我哋即係呢個盤嘅係有好多個嘅，其實係啦，因為咧太陽進入白羊座嘅0 到 0 分。係啦，咁但係我哋嗰個嘅係地點點樣設定咧？嗰個宮位上升點點樣設定咧？咁樣樣嗱，呢度咧就去到一個好麻煩嘅問題，亦都好多占星學派嘅爭議。咁我就唔喺度進入啲太繁複嘅討論啦。OK，係啦，同埋大家知道啦，我教嘅占星咧，我哋叫做係占星心理學。OK，如果真係計流派嚟講咧，我哋係比較關心緊一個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內在嘅宇宙係啦，我哋嘅出生盤同埋嗰個嘅係行星嘅過運如何同我哋有關。OK，咁喺呢一個派嘅傳統嘅入邊咧，其實就相對地會冇咁重視春分盤呢啲咁樣嘅東西嘅，係啦，因為咧你睇春分盤呢啲咁樣咧，通常係比較關心緊外邊個世界。係啦，我哋叫世運占星，係啦，咁嗰啲好，譬如關心世界局勢啊，真係睇啲國際時事啊，甚至乎係譬如我哋即係有啲同學買股票啊嗰啲咧，咁咧就相對地會比較關心，係啦，呢一啲嘅係主題嘅，係啦咁樣。好啦，咁但係啦，我其實自己咧就做緊一啲嘅係嘗試，OK，係啦，我自己做緊一啲嘅嘗試，就係我哋如何用一個心理占星嘅角度嚟到去嘗試切入嚟到去睇。OK，係啦，咁樣樣。咁呢一個咧，如果要追溯嗰個嘅係學術派別嘅源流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我可以同精神分析有少少嘅係對話嘅，你可以話係啦。咁大家知精神分析就其實唔係指桑治弗洛伊德嘅，不過佢係最出名嗰個啫。咁樣樣係啦，佢本來就係要嚟關心緊一個個人嘅係啦，內在潛意識啊嗰啲嘅係整個世界嘅構成噶嘛。咁但係佢嘅弟子嘅入邊啊，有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啦，係啦，就係叫拉康嚇勒康或者叫做拉岡啦嚇，國內有機會譯做咁樣。佢就係嘗試將精神分析呢一樣嘢咧，係應用喺一個社會層面嘅嗰一度。簡單地講嘅就係，你以為心理學只係分析個人咩？係啦，咁但係啦，原來用心理學嘅角度咧，我哋可以分析一個文化、一個國家、一個意識形態、一個社會，係啦，都得嘅，係啦，都得嘅，係啦。正如用精神分析作為好似一個我哋剖析去劏開一個人嘅精神面貌，咁但係啦，我哋如果用文化、用國家係啦嚟到做單位，我哋一樣可以用呢個工具咧嚟到去劏嘅。係啦，咁啊拉康唔係好多同學識啦，我估，咁但係佢有個弟子都幾出名，我諗大家都聽過㗎啦，就叫做齊澤克，OK，係啦，咁樣，咁啊就將呢一樣嘢就係講得再深入啲啦嚇，咁樣亦都再多啲人知啦，係啦，咁啊網絡上面好多時就齊澤克係一個紅人嚟㗎，其實如果上開網嘅朋友會知道，係啦，特別係留意開啲即係 KOL 啦，你可以當係哲學界嘅 KOL 啦，咁樣樣咁對佢係咪哲學呢個又係一啲好麻煩嘅問題。好啦，咁啊所以咧，即係我事先講啦，就係所以我講呢一樣嘢咧係有一個特別嘅關心喺度嘅。OK，我係當香港好似一個人咁樣樣。我哋而家嚟到去睇，係啦所以咧我哋而家係好似睇緊一個香港嘅幸運盤咁樣樣嘅。OK，係啦，如果對於啲比較資深嘅占星同學啦，呢個技法大家應該有一個即時聯想到嘅對應㗎啦，就係咩咧？就係我哋好似睇緊太陽回歸盤咁樣樣。OK，係啦，因為我哋都係講翻太陽去到邊個度數，但係用我哋身處嘅地方嚟到去起一個盤。得唔得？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呢個盤咧係專屬於香港嘅，係啦嗱，我唔係話我呢個睇法係唯一地正確，係啦，你上網睇，你會有機會見到，特別如果睇開啲即係外國占星師嘅話，係啦，你睇到嗰個盤係會唔同嘅，係啦，而起個盤咧亦係有唔同嘅方法嘅，係啦，例如你可以將白羊座嘅0 到 0 分就 set 喺個上升點嗰度，係啦，咁太陽係一定合上上升點嘅。如果係咁嘅話，係啦，咁樣樣，咁就睇其他行星嗰個宮位嘅分配啊，咁樣樣，係啦，咁亦都冇所謂嘅命主星啊、什麼啊嗰一啲嘅，係啦，咁但係啦，我哋而家唔係喎，我而家係將個地點 set 咗喺香港嘅嗰一度 ，OK，係啦，用咁樣嘅角度咧，嗱，所以啦，就算係講緊太陽進入白羊座0 到 0 分，天上嘅所有行星配置基本上係一樣噶啦，即係話月亮都係喺射手座嘅6度，火星都係喺巨蟹座20度，呢個係全世界都梗咗嘅。OK，但係啦，我哋睇個重點就可以睇乜嘢咧？就可以睇呢個春分盤
獨一無二地對香港嘅影響究竟係點啦？得唔得？係啦，咁呢個咧就真係你換個地方，成個盤咧係會唔同咗嘅。係啦，例如如果喺日本嗰度嘅話，係啦，我今日都開過少少日本嘅一啲占星師嚟睇，係啦，佢哋嗰個盤咧個上升點就會去咗天秤座嗰度嘅。係啦，咁樣樣啊，台灣嘅話咧會嗰個宮位上面同我哋嗰度有少少唔同，水星嗰個坐落嘅位置係啦，咁但係啦呢個咧係特別地係關香港事，所以啦，我哋係講緊呢一個春分盤對香港嘅影響，起碼嚟緊呢一季，甚至乎係可能係嚟緊呢大半年。係啊，對香港嘅影響究竟係點？然後我哋去視香港好似一個人咁樣，OK，一個集體咁樣樣，係啦。所以啦，我以下落嚟講嘅咧，嗱，好啲同學會即刻關心噶啦，因為不嬲上開我堂嘅嗰啲咁關我哋每個人咩事啊？咁樣樣，我可唔可以開翻個當佢嘅 transit 盤咁樣樣，拍翻落去我自己個人個出生盤嗰度嚟到去睇啊？咁樣樣嗱，我覺得用呢個技法嘅話咧，其實就不太適合嘅。係啦，因為佢呢個本身已經設定咗個上升點係處女座嚟嘅，係啦，有晒嗰啲宮位嘅，咁你將佢拍翻落去你自己嗰個嘅盤嗰度嘅話，咁就即係將佢變翻做一個基本行運盤咁嚟到去睇啫，得唔得啊？係啦，咁我覺得除非佢同你即係一啲本命行星有好重要嘅上位你經歷緊，否則嘅話，我覺得咁樣做嘅意義係唔大嘅，係啦，咁我就係講緊將佢作為我哋就係睇香港 ，OK， 就係睇香港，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即係即管就可以去睇下。香港而家究竟即係呢個宇宙嘅能量係啦，落實喺香港呢一個嘅地方，究竟係會發生一件點樣嘅事啦？得唔得？好啦，咁啊，我哋分兩邊啦，就係我哋首先第一，我哋去睇下呢一個盤有啲乜嘢特別之處先，係啦，例如嗰啲行星嘅組合啦，嗰個嘅係啲乜嘢嘅係上位啦，然後第二件事啦，我哋先至係講緊拍落去啦，睇下香港個情況究竟係點。OK，係啦，好啦，第一樣嘢啦，我哋即係好明顯會留意到噶啦，亦都最近大家都知，我亦都出咗唔少片去講，就係目前係啦喺呢個盤入邊，亦都即係今日係啦，水星同埋金星都係一個逆行嘅狀態嘅。OK，係啦，咁啊用我呢個 app 嘅話係有個 R 喺度嘅。OK，有個 R 喺度，係啦，咁啊呢兩粒我哋對現代社會嚟講都非常重要嘅係行星，係啦，並且係得佢哋逆行緊啫。係啦，其他所有星都係順行緊嘅狀態嘅，係啦，個北交點唔使理佢，北交點永遠逆行緊嘅，係啦，咁樣樣，係啦，咁啊，所以呢一個嘅係水星同埋金星都係現代社會非常重要嘅係兩粒行星，係啦，水星就主管我哋嘅即係成個如果講世界嘅話啦嚇，就係主宰住我哋成個交通系統啦，成個係通訊系統啦、貿易啦、物流啦呢一啲等等教育啊等等，全部都係關金星事，唔係關水星事，係啦，金星啦就同我哋嘅係娛樂呢一個文化呢一個嘅係財務外交等等，係啦，外交就其實金星水星都關嘅，係啦，咁樣樣咁呢個咧就係呢兩個都處於一個逆行嘅狀態。換而言之咧，係啦，以呢一個季度或者呢一個年度嚟講嘅話咧，一啲等等咧，都或許係會有一啲嘅唔係咁尋常嘅係情況，OK，並且呢個唔係咁尋常嘅情況咧，係會延續最少3個月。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普世性嘅 ，OK， 係普世性嘅，因為太陽踏入白羊座0到0分嘅時候啦，水金都逆行啊嘛，得唔得啊？係啦，咁樣樣，咁呢個係唔常見嘅，呢個係少見添嘅，係啦，咁樣樣，即係雖則呢個水星一年逆行3次，係啦，咁但係金星係2年先逆行1次，係啦，咁樣樣，咁並且佢哋要搭埋一齊嚟到去發生喎。係啦，並且係而家踩正咗喺太陽踏入白羊座0到0分嘅時候喎，係啦，咁呢一個咧真係一個唔尋常嘅係現象嚟嘅。OK，係啦，咁所以啦，究竟我哋呢一季甚至乎係呢一年嘅整體嘅氛圍係啦，喺水星金星上邊咧，即係大家都可以稍作注意。OK，係啦，一啲特別係交通方面啦，係啦，呢一個嘅。係通訊方面啦，互聯網啦，係一啲交易啦，係啦，呢一個嘅係金錢經濟上啦，係啦，大家都可以去到留意下，係啦，呢一個所謂嘅係逆行啦，嗱，我哋睇咗好多就係
如果即係疫情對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可以點樣把握呢個時機啦？我尋日都出咗即係喺 Flash 度出咗段字啦，咁樣樣亦都拍咗少少片講啦，咁樣樣。咁但係啦，如果我哋作為一個世界性嘅東西嚟到去睇，或者我哋叫季度性嘅東西，咁其實係咩意思咧？咁真係可能係去翻多少少一個嘅係一個嘅係外在嘅事件嗰度，係啦，即係大家係稍稍留意下，係啦，嗰啲嘅交通系統嗰一啲嘅係貿易嗰一啲嘅係物流呢啲等等全部嘅主題咧，佢都或許會有機會係要處喺一個調整中嘅狀態。OK，係啦，咁呢個大家係可以去留心嘅，喺個盤入邊好明顯嘅一個嘅係特徵嚟嘅。係啦，就係咁啦，咁但係啦，如果你話係即係作為一個比較心理層面去到講嘅話啦，咁我就會話我成日都講噶啦，呢一個就係現代人其實係某程度上會唔會真係太過分地去着重咗呢一啲嘅東西咧？OK，係啦，即係一間公司，如果你太傾側喺某幾個同事嗰度，咁佢哋一病一請假啦，係啦，咁你成間公司就癱瘓喎。呢個本身係講緊唔健康嘅情況嚟嘅，即係有睇波嘅同學就會知係嘛。一個球隊如果佢嘅靈魂人物即係完全集中晒喺嗰一兩個人嘅嗰一度，咁佢哋病嘅時候點咧？佢哋停賽嘅話咁點咧？佢哋受傷咁點咧？得唔得？係啦，咁你成隊球隊就真係大打折扣噶咯噃。咁我反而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機會去提醒我哋，係啦，我哋而家呢個世界會唔會係過分地重視咗係啦呢啲方面嘅東西咧？係啦，反而係一啲好基本、好原始嘅係啦一啲嘅係生活嘅能力，我哋反而係冇咗咧，係咪？係啦，let's say 真係譬如出現一啲即係全球性嘅，譬如係停電咁樣樣，OK，咁我哋點算咧？我哋係咪真係死人冧樓咧？OK，咁所以呢啲咧，我會建議大家，即係其實喺呢個亂世啊，其實好早已經有人去提㗎啦。嗱，我唔係渲染散播一啲恐懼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嘅生活係太過集中着重喺某一啲嘅係科技嘅嗰度嘅話咧，我從來覺得係一個問題嚟嘅，係啦。咁你問下啦，倘若真係你住緊嗰個嘅地方，如果會停電一個星期嘅，OK，咁你生唔生活到咧？會唔會真係有去到生命危險嘅地步咧？OK，係啦，上唔到網一段時間嘅，係啦，咁會唔會真係你嘅生命係會出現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咧？係啦，咁樣樣真係所謂。香港都試過唔係好多咁樣嘅時候啦，譬如真係交通系統係嘛，或者你住個區出現一啲嘅係無病狀況嘅，OK 係啦，咁係咪真係過唔到活咧？得唔得？係啦，咁所以最基本嘅就係會建議大家即係囤少少糧咧，其實係點都需要嘅。如果你真係講要俾意見嘅話，OK 係啦，其實之前都好多人講噶啦，再加埋而家世界嘅局勢係啦，即係你真係要有少少即係災難意識。係啦，咁樣我覺得係一個合理嘅準備嚟嘅。喺屋企準備定一啲即係基本嘅係食水基本嘅係乾糧係啦，可以頂到一段時間嘅。咁當然你話幾多先夠，咁就永遠都唔夠嘅。咁但係真係合理咯。OK 係啦，即係你話你買到成個倉咁多，咁等過期咁樣，亦都唔係一個明智嘅選擇。係啦，咁但係點樣有一個定期嘅對於呢個儲備上面嘅補給？係啦，佢就嚟夠期你就攞出嚟食咗佢，然後你又要添置翻新嘅落去咁樣樣，係啊，咁呢啲其實係我覺得香港人都好需要具備嘅一種嘅生活嘅智慧嚟嘅。OK，係啦，咁呢個就係呢個金水嘅疫情其中一個我哋會能夠睇得到嘅一個係重點啦。第二件事啦，我哋咧當然啦，嗰個春分盤嘅個主角係啦，其實喺太陽嗰度噶嘛，佢去呢一個白羊座0度0分啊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啦，我哋但凡同太陽相關嘅相位，其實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嘅，係啦咁樣。咁我哋會見得到啦，喺呢個盤嘅入邊咧，首先啦，太陽咧係即係我哋好快望一望啦。雖然大家唔係完全識睇嘅，咁但係唔緊要啦，係啦。太陽係如果你計相位嘅話啦，分別係同金星啦，同呢一個海王星啦，都有一個合相喺度嘅。係啦，海王星緊密啲，金星就鬆少少。係啦，咁樣嗱，海王星咧仍然喺呢一個雙魚座嘅29度。我之前出過段片係講呢個2025嘅星象嘅。我唔記得係咪公開噶啦。是但啦吓，咁樣。咁呢一個嘅係海王星係啦，嚟緊就係進入白羊座噶啦，並且一去不返噶啦。係啦，咁樣，咁呢一個咧係即係真係10年一覺揚州夢啊，贏得清流薄幸名啊，杜牧嘅名句係啦。咁我哋呢場夢發咗都一段時間啦，係啦，咁樣10幾年啦，咁啦，然後
海王星一進入白羊座嘅零度嘅時候咧，我之前成日都講噶啦，零度嘅呢一個度數咧，係對所有行星嚟講都係一個好唔穩定嘅狀態，係啦。咁當海王星嚟緊會進入白羊座嘅時候，咁而家喺呢個春分盤上面，其實已經反映緊呢一種嘅躁動嘅係能量嘅情緒，係啦。咁所以係真係有機會特別係同啲水有關嘅東西。OK，係啦，同啲水有關嘅東西，好多人都會講噶啦，就係咁啊，大家即係留意下。OK，留意下，係啦，咁樣，咁其實真係會係點咧？咁唔知嘅，咁但係最常講最直接會唔會有水災咧？因為白羊啊嘛，即係屬於一種嘅衝動啦、泛濫啦，或者一種嘅係不受控啦，一種嘅好強烈嘅爆發啦，係啦，咁啊比較輕強嘅，譬如可能係譬如嗰啲爆水渠啊，或者係嗰啲。一啲失控嘅水啊，OK，因為海王星同水有關，係啦咁樣樣甚至乎一啲嘅海難啊咁樣樣呢個國際性嘅，OK，國際性嘅係啦咁樣，咁呢個大家都可以稍事留意所以即係我一直以嚟唔係好中意講呢啲嘅，因為講完又點咧咁樣樣，咁你係咪唔搭船咧咁樣你係咪即係咁點咧咁樣？咁但係即係而家開即係照講啦咁樣樣，即係大家即係既然都有興趣聽，係啦咁樣樣，咁呢個太陽海王合相，咁係其中嘅一個嚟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亦都係講緊即係呢個成個季度甚至乎係年度啦，都會帶上咗一個係海王星嘅色彩。OK， 即係話呢個春分盤咧係會 carry 住，除咗頭先所講金水逆行之外，呢一個嘅海王星29係啦進入白羊座零度嘅呢一股嘅能量咧，亦都係 get involved 入嚟。OK，係啦，咁呢一個咧，大家都真係可以去留意下嘅。咁但係究竟呢個海王星29度係咩意思？大家揾翻我之前啲片嚟睇啦。OK，阿寶儀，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我有冇公開過嘅呢一段片？我真係唔記得咗。係啦，咁樣你可能打字話俾大家聽。係啦，咁樣樣係啦，2025嘅星象啊，呢個四星換位嗰個係啦。係其實5星添嘅，係啦，咁但係我哋一般講，即係比較 focus 喺呢一個嘅係天海冥嗰一度啦，咁樣樣。好啦，咁然之後啦，除咗呢個海王星之外啦，呢個逆行嘅金星亦係同太陽合相嘅，雖然係疏少少，OK，係啦，行運盤咧，我哋一般地講咧，我哋將個合相嘅容許度一啲主要相位啦3分4分合相啦，對相咧，我哋 set 喺5度啦。咁樣樣所以即係容許到呢個，我真係覺得好煩厭噶啦，我唔想再定義噶啦。OK，係啦，簡單講得真係冇絕對嘅標準嘅。OK，係啦，總之一定係越近你就越強烈感覺到，越疏你個能量相對咪會越弱咯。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啦，呢一個咧唔係絕對標準，咁但係啦，你要話計定唔計？咁呢個金星咧都會計嘅，係啦，咁金星逆行亦都拍住落去夾住個太陽。OK，係啦，上邊嗰粒係金星，下邊嗰個係海王星，呢兩個咧就夾住嗰個嘅係白羊座嘅係零度嘅嗰個嘅係太陽，係啦，嗱咁所以啦頭先啦呢一個嘅金星逆行嘅重要性咧就會再被加強咗啦。得唔得？但係佢本身已經係會被強調咗噶啦。咁但係啦，由於佢同太陽合相嘅緣故，佢又會再一次地被強調咗，係啦。然後個海王星又咁近地同個太陽合相，哇！咁呢個又金又海咁樣樣咧，咁都即係啲錢方面嘅嘢，即係國際上邊嘅金融啊，OK，同埋嗰個嘅係財務嘅東西咧，我覺得即係呢個都要有一個相當唔穩定嘅狀態，OK，係啦，即係金星喺白羊仲要逆行，然後其實個金星都勉勉強強合上緊個海王星，係啦，咁個意思即係乜嘢咧？即係有機會係有一啲嘢會爆破㗎，我自己覺得。OK，係啦，即係有機會有一啲係因為你真係講股票啊、金融市場嗰一啲嘅泡沫或者係一啲嘅一啲幻象嘅破滅啦，我覺得有機會係又或者佢會首先呈現為係啦呢一個嘅泡沫嘅升起係啦，咁然後啦經歷一個嘅先升起後破滅嘅狀態。OK，都有機會嘅所以嗰種係大起大跌嘅，有機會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呢一個大家就一切小心。如果有做投資嘅朋友，OK，係啦，呢啲出邊啲人好中意講咧，好中意聽㗎，收好貴㗎，可以講埋呢啲咁樣嘅嘢，係啦，咁但係即係我始終唔係真係做呢啲嘅，咁即管照講下啦，咁樣樣，係啦，咁樣，咁好啦，咁再然後啦。講完個係太陽之後啦，係啦，咁呢個盤入邊啦，有冇一啲好強烈嘅相位都值得望一望嘅咧？咁樣係啦，咁睇下先，月亮啦，係啊，月亮都重要嘅，係啦，月亮3分個金海，係啦，咁樣樣，係啦，咁月亮啦，咁亦都係
同被個金星同埋係水星所啟動，係啊，兩個夾住咁樣樣，係啦，咁所以咧月亮都係喺個盤入邊都成為咗其中一個嘅重點啦。OK，如果我哋要講有啲乜嘢好特別嘅星象嘅話，係啦咁樣，咁啊所以但係三分上啊，可能係大家會覺得真係舒服啲啦，件事係會容易啲啦，係啦咁樣，咁但係亦都係會同到一啲安全嘅主題會有關。OK，咁所以咧，如果呢個金水逆行係三分緊個月亮嘅話咧，咁我就會話其實佢都係一個會用一個比較善意嘅方式嚟到去提醒緊我哋究竟而家身處個世界有幾安全嘅呢個問題，係啦，咁所以你真係簡單講要問我嘅話，我就直接俾頭先嗰個建議嘅啫，係啦，即係大家安唔安全啊？你嘅資訊安唔安全啊？你嘅財政安唔安全啊？你嘅食物安唔安全啊？國家安全啊？以上講嗰啲全部都係國家安全嘅範疇嚟嘅，係啦，咁但係我哋去翻我哋嘅城市嘅嗰一度，或者我哋每一個係個人嘅嗰一度，係啦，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提醒嚟嘅。OK，係啦，真係要注意翻好少少。OK，係啦，大概就係咁啦，係啦。當然你要講仲有其他重點嘅，咁但係我唔講太詳細啦，係啦。好啦，咁講翻大家應該會比較關心噶啦，係啦，就係呢一個嘅係對香港，OK，香港究竟係乜嘢嚟嘅咧？OK，係啦，嗱咁以下呢一個盤咧係頭先講嗰啲嘅東西係全球適用嘅，不論你身處嘅地方係乜嘢，係啦個城市係邊一度，但係啦而家以下落嚟講嘅係只適用於香港，OK，只適用於香港，係啦咁樣，咁好啦，我哋喺呢一個地方起咗個盤啦，咁我哋就會有一樣嘢就叫做上升點或者叫四軸點，OK，係啦，咁佢係一個上升處女座嚟嘅，係啦，咁我哋就必然要睇啦，就係佢個命主星係乜嘢，咁就係水星咯噃，咁水星喺邊度咧？水星喺八宮嗰度噃，嗱，咁呢個就真係香港人係自求多福啦，OK，八宮同咩有關？係啦，一個最直接嘅，同危機有關，同死亡有關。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嚟緊呢一個嘅係季度，或者甚至乎係年度，對香港嚟講，重要嗰粒星係逆行，嗱兩重嘅，OK，係啦，一飛八，係啦即係水星在第八宮，然後咧佢仲要係一個逆行中嘅狀態，係啦，並且再合上一個逆行中嘅金星，OK，嗱呢一件事咧，佢唔係一件，即係你真係要講好唔好嘅話咧，佢唔算係一個太舒服同埋係點講啊？即係我成日都講嘅，呢個世界冇嘢唔好嘅，一切都係機遇嚟嘅啫，係啦。咁但係呢個對香港人嚟講，可以係一個幾重要嘅提醒嚟嘅，係啦，就係對所有香港人啦，唔係淨係某一個人啊嚇咁樣樣。咁所以啦，大家真係小心，係啦，注意好一切關於同係嗰個係運輸啦、物流啦、交通啦，係啦，呢一啲等等嘅係東西啦，係啦，就成個資訊科技啦，嗰一啲啦，係啦，都有機會係出現一啲嘅係危機嘅，係啊，咁樣樣一啲嘅危險嘅，甚至乎係可以講緊係啦，咁當然咁如果你要講其他嘅話，就譬如個教育系統啦，OK，都有機會係有一啲嘅危機嘅出現嘅，係啦，咁樣，咁我會話咯，即係如果香港作為一個整體嚟講嘅話，OK，係啦，咁我覺得危機即係從來係有危有機嘅，根本上好多地方晨早出晒事啦，即係大家當冇事啫嘛，咁係而家係講緊可能係嗰個危機浮面嘅一個時候啦，係啦，呢一季或者係呢一年，係啦，對香港嚟講，可能係個危機浮面嘅時候，係啦咁樣，咁危機浮面就即係等於你不嬲有病，咁你寧願你知定唔知啊？係啊，咁你梗係寧願知好過唔知啦，係咪？係啦，所以佢浮上面咧，其實係反而有個機會，大家去真係處理好啲安全問題。OK，係啦，咁呢個係亦都係第八宮，仍然係講緊一種我哋叫做好深刻嘅轉化嘅契機啦，係啦咁樣樣。譬如喺我哋即係如果講多啲占星心理學嚟講嘅話，係啦，係一個好深層嘅渴望蛻變、渴望轉化嘅一個嘅契機。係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有機會即係都陸續係會有呢一類型嘅主題嘅浮現，係啦，咁端視乎啦，我哋成個城市、成個地方究竟點樣去面對呢一樣嘢，點樣去調整我哋即係一啲嘅期望，同埋係咪要檢視一啲嘅操作係咪有一個嘅係進步嘅空間喺度或者係一個嘅點樣執整翻佢啦，係啦，我哋叫做係，咁呢個係上升處女，然後水星飛八宮，係啦，嗱呢個水星就人人都有，但係唔係人人喺八宮㗎，係啦，係香港喺八宮㗎咋。OK，係啦，咁即係呢個，所以係專屬於香港嘅。OK，係啦，咁樣樣嚇，咁呢個就大家可以留意嘅，係啦。第二樣嘢啦，我哋去睇啦，成個盤入邊
有冇啲乜嘢嘅我哋叫合軸星，OK，即係話啦，距離四軸點係相當近嘅，係啦。嗱，首先呢個土星啊唔係嘅，呢個視覺錯覺嚟嘅啫。你見嗰個下降點喺9度，然後佢喺雙魚座嘅23度，即係其實係好遠好遠嘅。咁所以佢逼得咁埋咧，只不過係嗰個即係視覺效果嚟嘅啫，就唔係真係咁近嘅。係啦，咁但係啦，另外有兩粒星咧，其實都係合軸嘅。OK，有兩粒星都係合軸嘅，係啦，第一粒就係月亮。OK，呢個比較重要，係啦。第二個咧就係個木星，嗱木星嗰個就相對地就疏好多，佢已經係去到近乎5度嘅係合相。咁喺幸運盤嚟講，5度就真係都算係疏疏地㗎啦，係啦。咁但係你話有冇，咁都可以叫有嘅咁樣樣，係啦。咁即係大家如果要講有冇好嘢啊有冇靚嘢啊咁樣嘅話，係啦。咁啊有真係嘅，係啦。咁木星咁啊自古至今我哋都會將佢定性為一粒嘅吉星嘅。係啦，佢都係講緊一啲嘅機會啊，一個擴張啊，一個我哋嘅豐盛啊咁樣樣。其實木星唔直接同錢有關嘅，咁但係講一啲嘅機會啦，係啦，我哋嘅冒險啦咁樣樣，係啦。咁啊香港啦，木星係合我哋嘅天頂雙子嘅咁樣樣，係啦。雖則個天頂雙子個水星咧，又係飛翻去第8宮嘅嗰一度啊。咁但係啦，咁講啦，就即係有危就有機咯，係咪？喺頭先所講嘅嗰個嘅係危難，喺嗰個嘅考驗，喺嗰種嘅係深層嘅轉化嘅渴望嘅入邊，其實係有個好大嘅機遇喺度嘅，係啦。咁啊，如果我哋要把握到佢，香港人啊嚇，OK，喺呢一個咁深刻嘅轉化嘅時機嘅入邊，係啦，佢亦都會有一啲嘅機遇係出現嘅，係啦。咁我哋點樣好好地嚟到去把握佢咧？咁其實有個木星照耀住我哋，高掛我哋嘅天頂嘅。OK，係啦，咁所以啦，呢個春分盤咧，即係呢個位，你真係要講嘅話係一個，即係一個黑暗中嘅一啲嘅曙光啦，我會話係 OK，係啦，咁所以啦，你真係計即係成個香港啊，你不論講經濟啊，嗰個嘅係地位啊咁樣樣係啦，咁都係一個好嘅時機，係啦，有一種嘅係提升嘅一種嘅躍升喺度嘅，我哋叫做係啦，咁呢個就可以都去睇一睇啦，係啊，咁樣樣啦，係啊，咁但係啦，個月亮啦就合上個天底。OK，咁喺世運占星嚟講咧，係啦，如果我哋以香港呢個城市做單位嘅話，係啦，月亮其實代表緊乜嘢咧？月亮咧就會係代表住啲百姓嘅，其實係啦，即係古時候嗰啲太陽就係個君王係啦，或者個政府咁樣樣，月亮咧就係代表住咧個百姓咁樣樣，係啦，可以咁睇嘅，係啦，甚至乎有啲方法係幫香港自己獨立地起個盤添咁樣樣。當然呢個就成為一個我之前都喺某啲場合講過噶啦，就係我始終我高度地去懷疑呢種做法嘅，OK，因為究竟乜嘢叫香港？OK，呢個牽涉到一個歷史問題，亦都係一個政治問題，亦都係一個哲學問題，係啦，究竟香港係咩嚟嘅咧？香港幾時出世咧？OK，係啦，咁呢個就講落去就敏感噶啦。OK，係啦，就算你講到譬如美國呢一啲係啦，呢啲就係占星師鬧大交嘅，又係因為美國係有3個盤嘅最常用，係啦，究竟你計乜嘢叫做美國？係幾時開始？邊年邊月邊日乜嘢嘅時間？OK，係啦，就算獨立宣言都出過2次咁樣樣啲國會表決嗰啲時間又有啲唔同咁樣樣，係啦，究竟你點樣嚟到去定義佢？有啲人又會話啦，唔係南北戰爭嘅結束先係呢個真正現代新美國嘅一個開始咁樣樣。嗱，咁呢個口同鼻拗嘅，我覺得係啦，即係100個美國人就心目中有100個唔同嘅美國，係啦。咁香港你係咪用1997年7月1號12點嚟到去做嗰個時間咧？係啦，咁你呢個咁樣嘅香港又係一個怎樣嘅香港咧？咁樣樣係啦。以前咧即係舊式啲第一支英國人好中意睇占星嘅，佢哋幫香港起個盤咧。係啦，就係用嗰個所謂嘅係香港開埠嘅時間，但係嗰個時間咧根本上亦都係非常大爭議嘅，係啦，因為你追唔翻啊。OK，即係究竟你點樣叫做有歷史文獻記載就係嗰一刻咧咁樣樣，咁呢啲咧從來都係好大爭議嘅，係啦，咁所以我直至現在我都從來冇公開地去講過香港作為一個盤係咩意思嚇。OK，係啦，我有我嘅睇法，但係我唔公開講嘅，係啦，我喺我啲班度都冇講過嘅呢一個，係啦，咁但係。日後啦睇下唔知有冇機會，亦都多數都唔會講噶啦。中國就仲麻煩，
OK，係啦，中國係仲麻煩，係啦，咁當然佢有個開國大典，1949年嘅10月1號有時間嘅，係啦，毛澤東主席正式喺天安門廣場上面宣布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嗰段片都仲揾到嘅，係啦，咁樣樣，咁啊用嗰個嚟到去睇呢一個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可能係準確啲嘅，因為佢好清楚，係啦，咁但係香港就麻煩啲嘅，我自己覺得，OK，係啦，咁樣，好啦，咁但係唔講咁複雜啦，係啦，咁啊我哋月亮合住個係天底。咁即係咩意思咧？係啦，咁啊，即係天底本來就係月亮主管嘅啦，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啦，呢一方面當然佢喺第三宮，咁啊，即係個力度會減輕咗嘅，係啦，咁但係啦，即係真係要講嘅話啦，我哋會話對於即係房屋啊、房地產啦，係啦，呢個真係同食物有關啦，係啦，呢啲等等嘅主題咧，對香港嚟講咧係會被突顯咗出嚟。OK，係啦，特別係講緊啲百姓對呢啲東西嘅需求。係啦，咁樣咁啊，安全感相關啦，係啦，房屋啦，係啦，食物啦，呢幾個大主題，係啦，咁啊，再加上啦，頭先講到啦，個月亮咧係同呢一個嘅係金星、水星都有個三分相喎，嗱，所以即係話三分相，我哋通常比較舒服啲、柔和啲，咁但係由於以上所講到個金水都係逆行緊，然後佢又白羊，即係都有啲即係逆行並且白羊，即係你可以諗下就係好似一種佢好蠢蠢欲動，想衝出去踩晒油，但係又俾嘢勒住咗，甚至乎係拉翻轉頭，係啦嗰種嘅比較失控嘅狀態。然後後邊仲有個海王星喺度托住個太陽咁樣樣，係啦。咁呢一抽嘢咧，一齊嚟到去三分緊個月亮，係啦。當然你真係計個緊密度嘅話，係個金水嘅個太陽海王星嗰啲，即係唔算係 get involve 入嚟嘅，以行文本嚟睇。咁但係啦，即係成個能量氛圍啊。OK，呢個大家都可以即係留意下嘅，係啦。即係頭先所講到嗰啲，即係水星嘅主題、金星嘅主題，係啦，如何地會刺激到呢一個月亮合上天底嘅一啲嘅係需要。所以我頭先講嗰個判斷咧，其實係同呢個都已經有關㗎啦。就係一般平民百姓係啦，我哋對於安全。係啦，我哋安唔安全啊？究竟係啦，喺交通上我哋安唔安全？喺房屋上我哋安唔安全？喺食物上我哋安唔安全？喺財務上我哋安唔安全？OK，一切嚇對香港人嚟講，呢一季、呢一年，甚至乎係都會係其中一個我哋需要共同面對嘅主題。OK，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咁。咁然後啦，佢仲有個次要相位係同海龍星，呢個係一個135度嚟嘅，係啦，有個次要相位，緊唔緊密咧？月亮海龍，OK，15度都係一個相當密嘅，即係以次要上位嚟講啦，去到15分，係啦0到15分都係一個幾緊密嘅上位嚟噶啦，咁係一個衝突上位，咁仲要同海龍有關，嗱咁所以啦，嗱最近啲交流團啦，我自己都要去一次啲，嗰啲食物中毒嘅事件啊，呢啲真係一啲災難啦，一啲嘅點講啊，一啲嘅。即係病患啦，OK，係啦，即係香港係有機會爆發呢一個嘅一啲疾病嘅，OK，係啦。如果以呢個盤咁樣嚟到去睇嘅話，咁但係啦，一切如果我哋去翻一個最良好、最崇高、最良善嘅一種嘅係更高目的嘅話，OK，咁就會係其實都係即係都係嗰句咯，你身體夠健康，點毒都毒你唔死嘅，係啦。咁你咁容易就中毒，即係你本身個底都唔係咁穩陣啦。咁啊唔該你，即係好好地注意身體健康，做下運動啦，係嘛？就係要調整下你啲身體咯，咁樣樣咯，係嘛？即係其實我都覺得係呢個盤咧，係提醒緊香港作為一個集體，係啦，我哋嘅根究竟夠唔夠穩啊？係啦，咁樣樣，咁你話誒冇啊死得咯咁樣樣，咁又即係我又唔會咁悲觀嘅，我其實睇任何嘢我都覺得好樂觀嘅。OK，咁起碼都有個木星喺上邊啦，係咪有發展機遇嘅？你要好好把握咁解啫，有危係有機啫，係咪？從來都係㗎啦，有災難，有任何嘅困難挑戰，係嘛？有人係會被沖得好散，但係亦都有人係可以即係又冇話發死人財嘅，但係有人係可以把握住呢個機遇，係啦，係能夠發展到一啲即係前所未有嘅東西，亦都係可能嘅。係啊，咁樣樣，係啦，咁啊，然後你講到海龍星啦，咁個火星仲要4分佢嘅咁樣樣，哇，咁所以咧呢個都真係一個，呢個都真係一個係啊，個海龍都精彩㗎，我自己覺得係啊，咁樣樣嚇，咁咧呢個就大家自己就好好探索下啦，係啊，咁樣樣，咁啊我啊唔傾向做啲咩預言啊，然後幾個月後 cap 翻出嚟，我又講中，我又講中啦，我從來都唔係好做呢啲嘢嘅，係啦，你講中咗又點啫，咁樣樣，OK，我哋個目的唔係為咗要中，我成日都講，我哋睇占星睇塔羅準係基本嘅。
OK，如果睇完一輪之後啦，只係有人話你好準啊咁樣，咁你應該好好反省同埋檢討下，因為得個準字有咩意思啫？OK，係完全冇意思。咁而家我哋睇就係為咗俾大家有定個好似睇天氣預告咁樣啦，心理準備。OK，係啦，有一個調整係啦，知道大概會有呢一啲嘅東西嘅發生喎，咁樣樣係嘛？成個能量氣氛係咁，佢唔一定顯化為外在事件，即係我頭先講嗰啲可以係錯嘅，係啦，即係嗰個係一個方向嚟嘅啫。係啦，咁樣咁同埋老實講，日日都有人食物中毒，日日都有交通意外㗎啦，日日都有財務糾紛㗎啦，咁樣樣，咁係唔係即係我哋又特別去放大佢就話嗱，我又講中咗啦，係咪咧？咁樣樣咧，係啦，咁啊，即係希望都即係做個參考咯，咁樣樣，係啊，咁啊，最後講埋啦，就係太陽嘅宮位啦，OK，係啦，喺香港嚟講，個太陽進入白羊座喺第幾宮啊？係喺呢一個嘅第七宮噃，OK，第七宮噃。咁對香港嚟講，個第七宮係咩意思啊？咁啊，真係講緊同其他地方嘅關係啦，OK，即係香港同其他地方嘅關係都會係我哋其中一個我哋會 deal with 嘅一個嘅係東西嚟嘅，係 OK，係啦，好啦，嗱呢度就去到一個非常敏感嘅問題啦。OK，係啦，就係香港同其他嘅地方，咁究竟中國係咪叫其他地方呢？咁樣樣嗱，當然即係政治上，我必須要非常小心，係啦，咁樣，香港當然係自古以嚟中國嘅一部分啦，我哋完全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嘅係特別行政區啦，咁樣當然我哋唔係要講分裂啦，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啦，如果以呢個經緯度嚟講嘅話啦，係啦，咁的而且確係嘅。OK，咁但係啦，如果你咁講，中國唔同省份都可以獨立起個盤嘅，其實 OK，因為其實中國係好大嘅，我成日都講，中國你真係計嗰個時區概念嘅話，係可以分做5個時區嘅，得唔得？即係中國其實係絕對有條件有時差嘅，係啦咁樣樣。我成日都講嘅就係，即係你講中式玄學嘅嗰一啲，其中一個好大嘅 bug 就係在於。即係你山東出世同你喺山西出世已經係差咗一個時區㗎啦，某程度上係啦。咁你然後你去到陝西啊嗰啲咁咧，大家就好似完全係同一個時辰咁樣樣。咁中國冇時差，只不過係一個政治決定。OK，中國係絕對有條件有時差嘅。咁你美國東岸西岸啊都有2個時區啦，係嘛？3個時區啦。咁中國其實嗰個東西岸係仲闊過，即係你最東你去到黑龍江，最西你去到西藏新疆嗰度係已經可以有4.5個時區。OK，係啦，喺民國時代其實係曾經係有咁樣嘅劃分嘅，係啦，咁但係後來係即係呢個係毛澤東嘅意思嚟嘅，係啦，中國我哋冇時差嘅，我哋全體統一，我哋就係咁樣嘅時間咁樣樣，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係啦，咁但係啦，如果你真係計翻即係咁經緯度唔會呃人噶嘛，係咪？用經緯度嚟講嘅話啦，咁其實你唔同嘅地方去起個盤咧，唔同省份都的確係個宮位係會唔同嘅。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度就絕對唔係講緊一個什麼政治上嗰啲乜乜成成啊，而只係講緊你如果要講嗰個第七宮嘅話，係啦，咁你就好明顯講咯，咪就係咁，咪就係同國際關係咯，OK，包括同中國嘅關係都係屬於喺第七宮嘅嗰個部分嘅，in this sense，OK，係啦，咁所以啦，嗱，我覺得啲嘢越講越清楚噶啦，將啲嘢拼得埋一齊作為一個故事噶啦，太陽喺第七宮，係啦，嗰個逆行金星又喺第七宮。OK，係啦，中港關係會唔會有機會有啲波瀾咧？OK，係啦，咁會唔會係有啲嘢需要我哋香港人集體地去面對咧？嚟緊呢一季，甚至呢一年，OK，係啦，然後啦，命主金星唔係命主水星喺第8宮，並且逆行喎，係嘛？一啲同溝通有關啦，同嗰個貿易有關啦，係啦，係有啲危機要面對喎，係嘛？呢啲等等啦，佢都會係挑戰到我哋嘅百姓嘅安全感嘅。OK，係啦，我哋嘅天地嘅，以至於我哋嘅房屋、我哋嘅食物，係啦，我哋嘅即係呢一個係對於乜嘢叫做安全，係啦咁樣樣咁再然後啦，佢又係135度緊個海龍喎。係啊，個海龍咧又4分緊個火星喎，係啦嗱，我覺得唔講太白啦，大家自己領會下。OK，係啦，咁即係即管睇下3個月後、半年後係發生咩事咯，嚟到去印證翻呢個盤。我成日都覺得睇呢啲咧，我哋除咗我哋話將來點點點，第日會點點點之外，其實最好睇一睇，我哋而家其實最適合睇翻舊年。OK，我哋已經發生咗個事，我哋開翻舊年個盤嚟印證下，咁係最有趣嘅。所以我哋而家
即係即係我哋即係有趣嗰個位就係我哋唔係睇蛇年運程啊，我哋係買翻本麥玲玲龍年運程嚟到睇翻舊年，OK 係啦咁樣我最中意做呢啲嘢嘅，咁先有趣噶嘛。你睇翻舊年印證下係嘛？佢講嘅嗰一啲究竟有幾準確？究竟係講成點？嗰個估計正唔正確咁樣樣？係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大家都可以試下嚟去感覺下嘅，OK，係啦，就係咁啦。好，咁嚟到呢一度，我哋都講咗成幾耐啊？我哋講50分鐘到啦，OK，好啊，咁我停一停個錄影先，係啦，咁睇下大家有冇咩想問啦。嗱，當然。